登喜路酒店嘅資料就喺呢一度啦。咁你無論喺香港買或者喺大陸買，價錢都差唔多嘅。點咧？好有誠意啊！我話嚟呢度過生日咧，送咗個生日蛋糕俾我啊！不過咧就俾我嘅時間遲咗少少咯。咁食到飽飽都食唔到。好，祝你生日快樂！祝你生日快樂！祝你生日快樂 ！Happy birthday to you！ 好，儀式感咧，好，咁咧切蛋糕，好，人少少啊！今年嘅生日咧就祝願身體健康、世界和平。咁仲有咧就係今年過嘅生日咧特別凍啊！氣温咧好多度係啦。好，切餅。個蛋糕其實應該好好食嘅喎。喂，我不要吃這麼大塊啊！嗱，個蛋糕咧，佢原來咧有啲生果喺度喎，係嘛？其實應該呢個蛋糕好食嘅。你點遮住個鏡頭啦？成就鏡位啊！切啫嘛，係啦。睇下個蛋糕，滿滿嘅果肉嘅喎，有餡料嘅喎都。都新鮮嘅喎。好啦，今年過得特別開心啊！呢個生日。多謝晒，多謝大家嘅祝福添啊！仲要早餐呢啲麵包，好彩我有項麵包機，麵包都係麵包，中式麵啊菜啊。雞蛋腸，有啲雜菇，呢啲健康啲啊！淮山有粥，攞碗粥食下啦。煎薄餅、香蕉飛餅喎，有中餅。OK， 好，睇下呢邊仲有咩食先？雪糕、糖、麵包。琴日嘅雪糕都冇食啊！喺呢個位，早餐都好多嘢食喎，有油炸鬼啊，餸粥，有雞蛋煙肉，好啦，試下啦。仲有啲豬紅腸飯，仲有呢個咖喱肉好似，哇！有好多呢啲。番薯芋頭紫薯，仲有呢個粉麵檔，粉麵中式蒸包蒸餃，呢度有啲熱嘅豆漿、熱牛奶，係啦。咁西式嘅傳統嘅嘢啦。有啲好多款嘅飲品揀，沙律係啦，好拍一拍啦，大環境，影一影，嗰邊咧就係中式嘅。咁多嘢食咧，都唔敢食太多啦，因為都要減下肥啊！仲有生滾粥添啊！原來食過早餐呢，我哋就出去行街。酒店最遲咧可以2點先 check out 嘅，不過我哋咧就出去行下啦。原來個酒店都有個靚泳池㗎。我哋隔離就係地鐵啦，呢個叫寶田一路啊，咁我哋搭車行下中山公園喎。咁我哋呢度啦，寶田一路站12號線嘅 C 出口就會直達呢一個叫做登喜路啊，登喜路酒店啦，OK。好，寶田一路站，咁我哋今日想去南洋古城或者中山公園同埋花卉小鎮
我平時咧嚟南頭嗰陣咧，好少行呢一度啊。啱啱巴士站咧一入口咧，就見到有個關帝廟啦。咁今次入嚟關帝廟度行下一入到嚟有2幅好靚嘅畫像講述關帝嗰啲英勇事蹟嘅咁再行入嚟啦，呢度有個大香火鼎盛嘅爐咁正宗就係個關帝啦，好威猛關帝代表正氣嘅正氣嘅。很好，可以拍照片，不要。好，再嚟南頭古城哇！前面咧，你睇下中國嘅科技掃地嘅機械人好，咁我哋往前行，又係南頭古城嘅入口啦。今日天氣好好啊！陽光普照，綠草如茵後邊你咧一幅幅綠色嘅草地影得你靚清晰好，入去啦。係啊，你唔記得啫嘛？一見到呢度我記得啦。睇下呢條小巷幾有特色。哇！呢啲門哇門口放個葫蘆添應該係嗰啲風水化煞氣呢度有個貓舍。我哋入嚟睇下啲貓先睇下我哋中意邊隻好活潑喎啲貓仔啱啱起身可能都好靚喎8800啦。係啊，咁貴呢隻咧呢隻靚唔靚呢隻咪金漸層佢幾錢呢隻要？呢隻10800。哇，咁貴嘅？呢度梗係貴啦。你要買梗係。咁我睇下。啲有錢佬仲唔貴㗎？喂，呢隻靚喎，呢隻靚喎。你都係有錢佬你買隻俾我。喂，呢隻幾好呢個乜嘢幾錢呢隻？6800。6800。呢啲長毛貓我唔係好中意。OK。我哋啲豹嘅呢隻。豹嘅幾錢呢？呢隻豹貓。豹貓。豹貓賣咗啦。豹貓啲長睇唔襟睇㗎。嗱呢啲咪瘦瘦地嘅呢啲德文啦。呢隻襟玩睇睇。呢隻係喎，你咧？電貓嚟嘅。呢隻咩貓啊？電貓係我哋自己養。我知我知。掂嘅，唔賣嘅呢隻。俾短你記低佢嘅名啊？嗰度有一個同佢一樣啊嘛。呢隻幾大呢隻？佢有5個月啊。 5個月好活潑喎都應該係大㗎。呢隻2月3號出世。佢呢啲會唔會換乳牙㗎？會啊。喂，大個個幾時換㗎？都係差唔多呢個時候。佢個斑紋冇呢一隻咁靚喎，好似但係你會發現得到佢啲乳牙㗎，應該係。太細個可能發現唔到。
嗱呢啲我都幾。個斑紋冇咁靚，呢個要幾錢啊？要過萬蚊喎都。係一口價。哦。可以同埋包運費。我知你哋啲錢俾你知道嗰啲一般人啊，會喺呢日佢就係話中意呢啲叫金漸叫做 C10、12、10幾嗰啲嘅，最靚。12色。幾大㗎？佢會大到。佢呢個就係12色啦，冇有咁多呢就黑色嘅。12色。最靚係 C 幾啊？呢個呢個 C12最靚啊！因為佢好。但係你都黑毛啊！好金啊嘛！好金啊！哦，你睇佢好金啊嘛！睇落都係黑毛啊，都係啲嗱呢啲黑毛啦。佢只有尾巴一點點啊嘛。呢佢特色。樓市剪影啊！好，我哋入嚟拍一拍啦。嚇，話電視台都有拍攝過嘅喎，嚇。咁呢度咧啲剪影都好似幾靚嘅，剪得一刀過啊，嚇，一刀過剪，一幅100。要剪過你才知道厲害。剪過超厲害，好。柏林哇，你全世界都去過喎。對。嚇。非遺產展示活動厲害大師。劉氏剪業，迪拜都去過。對。好，呢個賣啲中國工藝嘅，入嚟框一框，冰箱貼都好靚喎啲冰箱貼。這個樣來做什麼用？呢個啦，呢個小巾睇下，呢個小巾一箍上去就得。呢個30零蚊。你選一個，我送給你。又有呢啲線。好，我慢慢睇下先嚇，好嘛？你唔好急住送嘢俾我住嚇。我就急送俾你哋嘅。係啦，我自己慢慢挑喜歡的，好冇？呢度有呢啲咁嘅帽喎。你中意啦，中意帽又好，乜都好啊。呢啲小型掛飾手工線。呢啲如果雙面嘅會貴㗎。小袋子。呢啲好嘥功夫嘅呢啲。呢個圓線雙繡嘅。好啦，我慢慢睇一睇啦。好，今日再嚟行呢一個煙花嘅場景。成日見到有啲人咧，而家好興咧，呢個18個8就可以體驗啊，非遺水磨漆線啊，原來就喺呢度喺呢間店。咁嗰個漆線咧就係呢啲咯，我成日都見到網上啲人做呢啲線。沿住呢個煙花之路啊，咁行翻出去，有啲小店上次都嚟過噶啦不過咧每次嚟咧都有不同嘅驚喜啊今次陽光又好啦，影出嚟咧特別靚啲。哎呀，呢度小心，好，沿住呢個煙花路一路行翻出去，就喺呢個貓貓呢個入口啊！迪拜嘅朱古力啊，而家佢哋話好興嘅喎。迪拜朱古力喎，而家流行呢啲朱古力口味，63蚊就100 gram。其實沿住呢條流水鎮上咧，就係可以行到去中山公園嘅啦。呢度
有兩隻大嘅和平鴿啊，後邊咧就有一個革命烈士嘅碑啊。今日有獻花敬禮喎。嚟中山公園咧，就係要睇呢一個粵港澳大灣區嘅花園大賽啊！咁展期去到4月6號嘅，今日係4月2號，即係我嘅生日正日啊！咁嚟睇啲花，春暖花開，賞心悅目啊！哇，好多個展場啊，啲花咧都設計得好靚喎。又係另一個景，自製航拍啊！靚啊！呢個冇圍欄咧，可以拍啊！這個漂亮啊！這個藍色的花。花，哇，好美嘅花，好靚咧，遊花園啊！好，呢個一路行入去嘅可以。春日花園，中海物業，有啲動感嘅家。呢個花園啲花好新鮮。最大一個花園啊！呢度係成個展覽館裏面。紅色嘅馬蹄蘭啊，黃色嘅就見得多啦。呢個紅色嘅。這是什麼花呀？喇叭花、馬蹄蘭啊，呢啲叫做。啊，仲有一個琴嘅景喺呢度。哇！今日遊呢個花園真美啊！
顏色，好搶眼。呢個紫色、藍色。剩晚飯呢，我就揀咗去平安中心4樓嘅莆田。原來佢係連續7年嘅米芝蓮推介嚟嘅噃。咁呢，我哋揀咗以上呢幾款菜，咁清清地，今次呢就唔食咁飽啦。呢個香酥鴨呢，自己整唔到，好味道。仲有呢個魚湯好鮮甜啊，瓜脯亦都好好，蒸蛋好嫩滑，今次好滿意，開心。多謝你睇到呢一度，同埋同我分享我生日嘅活動，多謝，拜拜。